拜嘛，而家樂趣嘛，而家樂趣嘛，而家樂趣嘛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又嚟到而家樂趣嘛。今日四舅父又帶我哋去玩啊！我哋去咗一個好似 Mega Box 咁嘅地方，係一個大型嘅玩樂中心，裏面呢有戲院啦，有呢個溜冰場啦，仲有好多 playhouse。佢真係好似 Mega Box 咁樣喎。睇大公景嘅，俾我啊，好遠，得我哋唔可以摘花㗎。哇，好難吹喎，真係好難吹，要靠蜜蜂啦呢啲。哇！呢個機鋪嘅，哇，好似好好玩咁喎！哇，好勁啊，走唔到啦，入咗嚟。睇下有得玩賽車啊，仲有夾公仔。要搏呢個，好啦，1、2、3。叮！哇，你有1000分啊！冬天咪可以嚟呢度玩咯，水上樂園。因為佢室內噶嘛，呢個水上樂園。咁但係你冬天你唔係揀嗰啲玩滑雪？呢個邪惡嘢喎，呢個 playhouse 好似好正喎，下次可以嚟喎。見到啦，我哋今日嘅目的地啊，就係呢個 Extreme Air Park。我哋去跳彈床。哇，好正喎呢度 ，Wave Party 咁喎。要揾翻佢哋喺邊先。以前喺香港咧，我哋都有玩過啲類似嘅室內跳彈床館嘅。咁呢度咧嘅分別咧就係佢唔係淨係跳彈床噶喎，佢仲有好多其他嘅玩意嘅。係啊，跳啊！哇！好啦，跳啦！跳啊！係咪跳啊？上唔翻嚟係咪啊？譬如咧有呢個跳彈床射籃球，又有呢啲攀爬嘅設施。行啦，行啦！好 OK。上到頂啊！定啱啱嚟就係上到頂啊！見佢哋爬得咁開心，我都唔輸蝕，都爬埋一份啦。哇！上到頂啦，跟住冇人理佢。哦，係喎，自己上落嚟嘅喎，哇！哇，勇敢啊！勇敢的媽咪啊！但係好唔好食？死我啊！但係叫我玩嗰個，開唔開心？Happy 唔 happy？我個雲喺邊啊？媽咪，我打緊嗰個啦，呢個跟住就。仲有呢個人肉洗衣機啊！
佢哋兩個爭住玩啊，玩過不亦樂乎。佢就嚟碌出嚟咯喎，已經。玩到呢度呢，爸爸已經謝晒，冇晒能量啦。好遠啊，老豆！去飲茶，我哋我有啊，有位啦，有位啦，有位啦，影下個餐牌嘛。係啊，影俾爺爺嫲嫲同埋婆婆睇下咯。呢個有啲價錢，睇價錢。呢度仲有，如果呢個係港幣，你話幾正咧？9個幾啊？唔係，有啊，30年前可能呢個價啊。邊個啊？呢個胡椒餅係個皮好似好奇怪，我哋陣間去影相咧。但我嚿茄子冇咗嚿蝦就齋啲咯。你試下食鵪鶉蛋啊！啫喱鵪鶉蛋，馬拉糕到啦，馬拉糕。哎呀，唔係喎呢個。係咪呢個係咪嗰啲咩糯米雞翼嗰啲啊？哦，呢啲新傳嘢。哇，個生手糯米飯勁靚。好好好。好味啊！好唔好味啊，華華？個飯好唔好味啊？好味啊！都唔細碟喎，其實我覺得比我想象中大咗1倍喎，呢個數我。係啊，第一條數數，呢個電台仲喐嘅，我哋走啊，同佢講拜拜啊，拜拜拜拜，拜拜下下先，同佢講拜拜啊，拜拜。飲完茶，我哋嘅活動行 London Drugs。哇！呢個好得意啊！呢個係聖誕老人版嘅天大出奇蛋啊！呢度仲有其他特別版啊！一個雪人版，聖誕限定啊！哇！好得意喎！呢頂帽係喎，好 Q 啊！小巨型嘅 Jenga 出出。呢個好似 BB 咁喎，唔係啊，唔係高一型啊，係點樣？有魔術啤巴啤㗎， Monster Peppa Pig 係啊，魔呢個唔係術啤巴 Peppa Pig 嚟，呢個另一隻 Pig 字。皮。好多你屋企有嘅玩具喺度。小草
啲喎呢個。哇，你好中意。有好，你可以沖涼先玩。你咪買呢個啊？好啦，愛必咁我放翻好呢啲啦。你睇下愛必殺，柯必殺。愛必，愛必。如果你中意你個 channel，請你 like 同 subscribe，加埋個鐘仔，多謝收看。